大家都喺度同我哋一齊喺度癲。有冇諗過一啲嘅種子啦？係可以喺沙漠度生存得到呢？今日30幾度係嘛？咁其實我哋唔夠水，其實都好難去生存得到喎。但係嗰個手頭上面一個種子啦，呢個苦堅果呢，佢唔單止喺沙漠嗰度可以係生存得到啦，仲可以令到我哋每一個人食得更加健康，因為原來呢個苦堅果係一個超級食物嚟嘅喎。呢個超級食物可以令到我哋唔單止係更加有營養啦，可以令到我哋抗衰老啦，可以令到我哋體型可以去控制得到啦，仲可以去抗沙漠化，去振興鄉村。咁我哋覺得科技其實係有一個利他嘅一個嘅出發點，我哋係有一個嘅向善嘅一個嘅出發，我哋跟住就可以有一個嘅和合，同大家一齊合作，到最後尾可以做到一個共善嘅一個嘅結論呢，就係我哋好期待去用一個科技發生。咁我哋有呢一個泰加奶啦。先講講我係邊個先啦。係啦，咁我係 Edmond 啦，我係Meet the Next 嘅其中一個嘅 founder 啦。咁我哋就開發咗呢個嘅泰加奶。咁我哋就透過呢個泰加奶咧，去做到一個振興鄉村啦，去做到一個嘅抗沙漠化啦。同時間，我哋好希望咧係做到好多唔同嘅一啲嘅健康美味嘅產品。咁所以我哋都好幸運地咧，喺2年前都得到Wildlife Foundation 啦嗰個嘅支持啦，令到我哋可以向前去做呢個科研。咁我哋都同時得到香港 Tech 300嘅一個嘅天使輪嘅一個嘅融資啦，去令到我哋可以繼續去發展出嚟。同時間我哋都係得到一個香港精神獎等等嘅唔同一啲嘅社會企業嘅一啲嘅獎項咁樣。咁所以我哋唔係話淨係做一個科技一個咁簡單，我哋仲有一個落地嘅產品。我哋呢個產品係有 impact 嘅，有影響力嘅，唔單止令到每一個人可以係食得更加健康，我哋仲可以發生一啲嘅社會共融，可以唔單止振興鄉村啦，令到我哋老人家而家可能係有呢一個嘅肌肉肌少症，咁我哋可以透過飲呢個奶或者一個高蛋白嘅一啲嘅老人家嘅共融嘅產品，仲可以係令到我哋更加健康，可以令到促進咗呢一個嘅 dignity 啊，即係我哋嗰個老人家嗰個嘅尊嚴啊，可以係得到呢一個影響。6月份啦，係呢10年裏邊最熱嘅一個嘅月份嚟嘅。又有地震啦，又有好多唔同嘅一啲嘅天然嘅災害。咁我哋同時間就係咧，我哋面對緊嘅一個嘅水足跡啦、水資源，我哋香港好幸運地其實係有足夠嘅水分嘅。但係你知唔知道啊？原來生產個牛奶1公升嘅牛奶啦，需要盜用到1000公升嘅一個嘅水去生產呢一個牛奶。咁其實植物奶係更加適合我哋每一個人嘅。因為我哋其實每一個人我哋係有呢個乳糖不耐受嘛，我哋亞洲區有90%呢個乳糖不耐受嘅。但係好多時候就係我哋呢一個嘅營養仲未有一個植物奶去做得到，咁所以我哋就開發咗呢個泰加奶，去做到一個既香滑濃之餘，蛋白含量高鈣，同埋有其他嘅微量嘅一個嘅營養成分，包括呢個抗氧化物啦，呢一個嘅 Omega 啦，對眼睛、對我哋嘅心血管、對皮膚好好。因為其實咧，苦堅果咧係含好豐富嘅呢一個嘅monounsaturated fatty acid 啦，其實佢係類似一個嘅olive oil 咁樣，係對我哋嗰個嘅心血管好啦，對我哋皮膚好啦等等。咁所以我哋就開發咗我哋嘅產品。其實我想同大家講下，我哋本身第一個嘅項目係做呢一個植物肉嘅。我哋做科研其實唔係一件好容易嘅一件事嘅。因為你係會面對住無限咁多嘅失敗，無限跌倒再起翻身。咁我哋就係有咗呢個科技，但係植物肉，我哋喺個市場環境唔係咁景氣嘅時候，我哋即時去轉身去做咗一個植物奶。同我哋嗰個苦堅果嘅理念一樣，我哋喺個最惡劣嘅環境底下，其實我哋都可以係逆轉咁樣去生存落嚟，向陽成長咁樣。我哋好期待我哋同每一個嘅創業家一齊去共勉嘅。其實喺呢個市場上邊咧，植物基嗰個嘅市場份額係非常之大啦，但係未有頭部嘅一個嘅叫對手。就係最主要就喺個第一性原理嗰度，即係個產品嗰度未做到一個好味、健康同埋係呢一個嘅價錢係合理嗰個產品。咁所以透過我哋科技咧，我哋自己嘅獨家嘅一個嘅大豆嘅育種技術啦，無豆腥味嘅育種技術啦，我哋唔單止係做到嗰個嘅產品嗰個嘅味道係好之外，我哋嗰個嘅其他唔同嘅一啲嘅 functional 嘅價值，包括呢個 β-MLN 嘅一個成分啦，包括呢一個唔同嘅一個7S 球蛋白嘅一個成分啦，我哋都可以做到喺我哋嘅植物肉同埋植物奶裏邊。
好啦，其實替代蛋白我哋每一個人，我哋已經係一早已經食咗噶啦。咁包括就係我哋而家嘅現有嘅豆漿啦，其實喺幾千年前、2000年前啦，喺漢朝嘅時候已經生產到。但係因為豆有一個嘅嗰個叫做酶嗰個成分咧，會令到佢有個好大陣嘅一個豆腥味嘅。咁透過我哋嗰個育種技術，佢哋自己係一個冇一個豆腥味，係一個純天然，係一個有機嘅種植方法啦。咁我哋就係同呢個中國科學院同呢一個嘅中國東北農業大學嘅一個教授共同去開發呢一個產品，去做到一個有其他唔同嘅微量嘅一個嘅元素。咁我哋嚟緊都會生產同埋一個種植，喺今年已經落咗種㗎啦，就係種植呢個高伽巴嘅一個嘅粟米啦，同埋一個嘅大豆。咁我呢一個嘅科研其實就係同唔同嘅科學家一齊努力嘅成果。而高伽巴呢一個嘅粟米同埋呢一個嘅豆啦，唔單止係可以係振興個鄉村之外，佢仲可以係幫助我哋都市人，其實好大壓力㗎嘛，可以令到我哋瞓覺瞓得更加好，可以減壓嘅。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自己去做嘅一個獨家嘅原料，由源頭我哋已經開始去做一個嘅研發，再喺度中間嗰度透過我哋個專利嘅媒介技術、發酵嘅技術去做到我哋唔同嘅產品，去產生呢個影響力嘅。好啦，咁我哋其實經過咗我哋呢2年嘅努力啦，咁我哋咧就已經係走咗去唔同嘅社區、唔同嘅學校，包括我哋同足球隊啦有一啲嘅合作啦。因為足球隊佢哋都反映咗就係運動完之後，其實佢哋係好需要吸收足夠嘅蛋白質同埋呢一個嘅維他命 B、維他命 D 等等嘅一個去幫維他命 E 等等去幫助嘅肌肉嘅一個修復，同埋呢一個嘅再繼續去努力去發奮過去做運動咁樣樣。咁所以咧傑志呢個球隊啦，都會飲用我哋嘅植物奶啦，同埋啲非乳製品，去令到我哋嗰個嘅產品可以向前去行。咁其實植物呢個嘅雪糕都有一個季節性嘅。咁所以我哋喺冬天嘅時候就搞唔掂啦，所以我哋就出埋我哋嗰個植物奶呢個產品，其實係推出咗大概半年左右。咁所以我哋喺呢個做嗰個過程裏邊，我哋就係不停咁樣跌倒，去不停咁望翻轉頭，我係有啲乜嘢商業化產品咧，去行得去更加前，可以令到我哋可以升落去做得更加遠咧。咁我哋就推出咗我哋呢個泰加奶啦。咁其實泰加奶，我哋香港最出名嘅就係一啲嘅豆奶啦、燕麥奶啦，但係大部分呢一個嘅植物奶都係加咗好多嘅糖同埋好多嘅添加劑，好多嘅時候嘅植物奶都係單一原材料。即係正如我哋中國人飲湯咁先算啦，其實飲湯你都冇可能淨係煲菜湯，又冇可能淨係煲呢一個嘅可能肉湯，你都會附加好多唔同嘅原材料入去，令到個營養啦、味道啦、口感啦係會去做得更加好。咁所以我哋就推出咗我哋嘅全球第一款由苦堅果、燕麥大豆做出嚟嘅一個嘅泰加奶。咁苦堅果頭先有講過，就係一個抗旱性嘅植物，佢而家喺沙漠邊緣度種植，唔單止係可以攞嚟抗沙漠化，仲可以令到當地嘅農民個收入可以提升。咁呢一個就係我哋科技嘅團隊，我哋嘅農業嘅教授，經過呢8年嘅育種嘅技術嘅努力嘅一個成果。因為我哋絕對相信，其實種子科技就係我哋食物科技嘅一個芯片，可以令到我哋扶持我哋向前走。我哋唔單止同大學合作，我哋仲會同呢個業界合作，因為我好相信要做到一個產品落地商業化，我哋係需要知道業界嘅一個真實嘅需求。咁所以而家都成為咗我哋嘅一啲嘅合作伙伴同埋我哋分銷商，包括一品豆漿啦、香記咖啡啊、鴻福堂啊等等。咁我哋嘅非轉基因嘅大豆技術啦，咁頭先講過就係同呢一個嘅中國科學院啦，同埋呢一個嘅農業大學教授去做到一個有機嘅一個嘅培育，一個非轉基因嘅方法，去做到一個無豆腥味、高伽巴、高呢一個 MNN 同7S 嘅一個嘅成分，去令到我哋有一個微量嘅一個嘅營養嘅一個成分。咁所以我哋有好多好好嘅技術，因為我哋香港本身就係一個美食天堂啦。我哋香港已經有5間係100名 QS 100名以內嘅一個研究型大學。其實我哋本身就可以做呢個食物科技，可以行得更加遠，行得更加前。我哋需要有更加多唔同嘅 application， 我哋要付出比常人100倍嘅努力，尤其是我哋個初創，去令到我哋嗰個產品可以繼續去超前。
所以我哋都有同到香港科技大學啦、城市大學啦、中文大學啦，到呢一個嘅嚟緊，我哋仲會同復旦大學啦、浙江大學啦唔同嘅教授一齊去推出更加多唔同食物科技嘅產品。我哋有自己獨立嘅一個 AI 嘅 Foodtech AI 嘅一個嘅模型，一個大語言嘅模型 LLM 嘅模型，去令到每一個嘅研發可以係更加準成、更加快速，去減低個風險，去出實現多唔同嘅食物科技嘅呢個產品。先講講我哋呢一個嘅種植呢一個嘅苦堅果啦。其實全球有1/4嘅地方其實都係飽受呢個沙漠化嗰個危機嘅。單係中國每年都要用大概係20億去做自沙嘅。咁如果我哋透過咗一個嘅商業化嘅一個行動，我哋種咗一個苦堅果，做到一個又香又滑又濃又美味嘅植物奶之後，我哋去做呢個抗沙漠化就可以更有效，可以做到一個嘅用商業化嘅一個方法去解決呢一個嘅社會嘅一個嘅問題。咁所以經過咗我哋8年嘅努力啦，我哋已經 preserve 到大概5000畝嘅沙漠嘅地方啦。我哋起好多唔同嘅灌溉嘅一個設施。我哋見到呢個嘅叔叔呢一個嘅農夫，其實佢喺度笑，就因為佢嘅收入可以得到去改善。咁而我哋嗰個嘅 Foodtech AI 就係去賦能到我哋嗰個嘅農業科技，我哋嘅食物科技，去加快我哋嗰個研發。因為做一個嘅食物科技個週期其實好長嘅，你要種植一個嘅種子，你冇翻8年、冇翻10年嘅一個嘅時間係做唔到。有咗我哋 AI 嘅大語言模型之後，我哋可以加速同埋提升個準程度。我哋推出咗呢個嘅苦堅果奶啦，即係僅推出半年，我哋已經成為行業排緊第2嘅一個嘅植物奶。我哋好期待大家繼續去支持我哋，可以做到我哋 Top 1嘅一個植物奶。其實單係我哋呢個植物奶已經可以話係一個可樂嘅一個嘅 business model 啦，因為我哋有自己獨家嘅原料，我哋有自己獨家嘅科技，去令到我哋行得更加前。我哋都好榮幸地，我哋嘅呢個苦堅果奶啦，係泰加奶啦，都係榮獲咗一個日內瓦發明獎嘅金獎，仲要係幾千個嘅發明裏邊，我哋仲要攞第1名，證明就係其實科技只要有 impact，其實係可以一齊行得好遠，係可以令到呢個世界可以變得更加美好嘅。咁呢一個就係我啦，咁大家可以喺 LinkedIn 嗰度去加我。其實我哋只要有 impact 嘅時候，一個產品係好嘅，做到一個市場需要嗰個產品咧，其實就好多人去支持嘅。包括就係我哋嘅明星啦，我哋嘅樂齡嘅老人家啦，我哋嘅運動員啦等等。而家嘅產品已經喺 Primatj 啊、Pacific Coffee 啊，到呢一個嘅Godiva 對 Matcha Tokyo 啊、美心啊、大家樂啊，嗰度都可以揾得到噶啦。咁所以你只要同大家去講，我想飲個大家奶，其實就已經可以飲啦。但係其實科技做咗出嚟，唔單止係產品咁簡單，我哋唔係淨係賣緊奶咁簡單，其實我哋都促進緊呢個社會嘅共融。我哋好期待就係唔單止係農夫嘅收入提升，我哋嘅年青人，好似我哋今日嘅 intern 今日嚟到啦，我哋4間大學嘅 intern 已經嚟到㗎啦。OK， 有 CTU 啊、中文大學啊、有浸會大學啊、有 AU 啊，係嘛？仲有我唔記得咗邊間大學添。仲有科技大學嘅 intern 都有嚟到去在場去支持。咁其實我哋呢一個促進嘅社會共融，唔係淨係科技咁簡單，係落實呢個行動，去令到每一個人都可以受惠得到。我哋走入社區啦，我哋係唯一嘅植物奶可以去同到關愛隊去合作，一齊去令到每一個人可以食得更加有營養。當然啦，未來我哋仲會開發我哋自己嘅一個嘅模型，係做一個嘅益生菌。可以去降三高啦、生高啲啦、生頭髮啦、啲頭髮變黑色啦，可以治理一個嘅老人痴呆症等等。大家可以繼續去留意住我哋嘅科研，去拭目以待，將我哋更加多唔同嘅產品可以落地。呢段時間都係因為大家嘅支持，所以我哋可以係發光。我哋都好明白一個小小嘅苦堅果，佢可以喺沙漠呢個咁艱難嘅地方可以生存得到，就係因為有科技。我哋香港嘅一個科研，因為有大家嘅支持，我哋可以喺個舞台、世界嘅舞台可以發光。我哋好期待同大家一齊並肩前行，一齊去繼續科技向善，一齊去令到每一個人可以食得更加美好，一齊去努力。歡迎加入我哋嘅團隊，好多謝晒。好，唔該晒。喂，唔使，唔該晒，唔該晒。好，演講啊嚇，相信大家陣間都睇佢落去攞奶幾咁好飲。首先跟落嚟嘅創科團隊，喂，老闆好。喂，之前 Daniel 我知道啊，知道啊。係啊，我哋一齊上過去㗎，係啊，上過台㗎。